Hello Laura，你好 Hello 啊，Marjorie，你好啊！係啊，好多謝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咁我哋都識咗好耐，咁都好似今次係第一次可以真係同你去傾下偈，聽下你講下你投資嗰方面嘅嘢啦。咁不如你簡單介紹下你自己啊，同埋講下你公司，同埋講下你而家背後個 background，你而家身處喺邊一度咧？好啊，好啊。首先多謝你啦。一個咁特別嘅機會，可以俾我喺沙特嘅時候同你去做呢個傾偈嘅環節啦。咁我係 Laura 啦，我而家係 Premier Partners 嘅合夥人同埋 Co-CIO 啦。咁或者大家對 Premier 個名字未必一定有聽過啦。咁我哋係一間香港土生土長嘅 ETF 發行人嚟嘅。咁我自己本身咧講少少 background，我都係做金融出身嘅，咁都有超過20年嘅啦。我都係由第一份工開始都係做trading 啦，或者 investment 有關嘅嘢，咁就主要負責亞洲區內嘅股票啦、指數啦同埋 ETF 嘅。咁所以我對 ETF 嘅嗰個 passion 咧，好耐之前已經產生咗，咁亦都有呢個難得嘅機會，咁就同另外兩位 partner 啦，就喺16年嘅時候就成立咗呢間公司啦。咁我哋都想見到環球市場 ETF 都做得好好啦，特別係美國啦，後來歐洲跟住亞洲區內日本、韓國，就算中國都做得好好。咁希望亞洲係尤其是香港啦，開始有其他唔同嘅指數出現嘅時候，我哋可以亦都有機會提供一啲唔同嘅 ETF product 俾佢哋嘅。咁頭先你問我個背景啦，咁我而家就係喺沙特阿拉伯嘅，我而家喺Riyadh 嗰度參加緊一個叫做 FII 嘅年度會議。咁呢個會咧就係每年好多唔同 global 嘅行業嘅 leaders 啦、C-suite 啦，唔一定係金融嘅，唔同範疇嘅人，譬如 tech 啊，好多 Web3 啊，就算真係 construction 啊、manufacturing 啊、AI robotics 啊，好多唔同行業嘅人都會嚟聚集一堂去傾下嚟緊點樣睇未來嘅挑戰啦，或者未來呢個城市啊、呢個地區嘅發展嘅。咁所以個時機亦都好啱啦，我都覺得可以挑選到喺而家今日喺呢度嘅時候，同你去傾關於中東有關嘅嘢嘅。咁所以中東 ETF 咧，亦都係我哋呢個土生土長嘅香港公司所發行嘅其中一個 ETF 主題嚟嘅。咁所以都好有意義嘅。太好啦！我覺得呢個時間真係時機好好咯啊！你講得好好，嗯因為咧，我嗯哋成日講中東都聽咗喺呢個市場度講咗好多次啦。中東其實都好多好點樣好重視呢個中東嘅項目啊。咁所以嗯。以我所知，你今次喺中東都有我哋香港嘅官員都有參與你哋嘅 conference 喎，係咪啊？係啊，係啊。司長啦，財政司長啦，陳茂波先生啦，同埋好多唔同香港有關嘅團體啦，其他可能銀行啊、金融業裏邊嘅資產管理公司啊，其他 ETF 發行人啦，好似頭先講咁，呢度其實都有唔同嘅香港合作有關嘅 ETF 發行過啦，咁佢哋都有今次嚟到呢度參加呢個盛會嘅，咁所以係好熱鬧嘅。你開心啊！你能夠參與其中，非常之好。咁我哋就不如講下點解中東 ETF 咁受歡迎啦。因為其實我哋聽咗好多次，有唔同類型嘅中東基金。咁其實點解突然間呢幾年係咁受歡迎、咁 popular 咧？咁我哋又成日聽人哋講地緣政治啦。我諗地緣政治呢個 嗯 term 都大家唔陌生㗎啦，都聽咗好幾嗯。年啦。咁其實係咪同地緣政治有關咧？咁阿 Laura，你從你嘅 perspective，你點樣睇啊？嗯，其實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因為呢幾日或者其實呢幾個禮拜啦，咁你見到香港、中國有關嘅股票市場啦，都開始做好啦，咁大家又會思考翻之前我哋都成日想討論嗰個問題，就係可能之前啦，你如果上年同人傾嘅話，大家所投嘅主題都係美股、美債同埋黃金，咁但係如果而家大家都覺得呢個concentration 係太高啦，真係將太大個組合嘅比重擺咗喺美國嘅時候，而家你要去分散風險啦。咁你有咩可以選擇咧？咁當然你話歐洲、日本都係即係好理所當然，其他即係一個 develop market 嘅選擇啦。咁慢慢呢一股呢個睇法啦，即係有唔同嘅市場嘅 exposure 呢個睇法咧，亦都伸延到去亞洲國家啦。咁所以都見到有資金開始流入翻去亞洲市場同埋中港市場嘅。咁但係其實中東咧係一個大家都好關注，但係亦都諗緊個 accessibility 啊、liquidity 嘅層面嘅考慮，應該點樣去投啦，或者投啲乜嘢啦。咁所以其實頭先你講過啦，都有一啲香港或者中國同沙特有關互聯互動嘅一啲產品出咗啦，就係希望大家分散風險嘅時候可以都睇到呢啲中東國家，因為地緣政治當然中東都有佢嘅地緣政治嘅風險要考慮啦。咁但係其實佢哋都好努力去改變佢哋傳統上好依賴呢啲natural resources 啦，譬如石油一啲咁樣嘅配套嘅經濟發展嘅。
咁所以佢哋譬如沙特啦，就 launch 一個叫做 2030 Vision 嘅一個 strategy，咁就係希望喺嚟緊嘅呢幾年啦，可以將佢哋個經濟嘅 GDP 嘅發展模式啦，由過往好依賴石油嘅油價個 fluctuation 會對佢好大影響，伸延去到去投一啲譬如同科技有關啦，譬如同旅遊有關啦。今次嚟同我上年嚟嘅時候好唔同，好多遊客，好多國內嘅遊客又有啦，亞洲區內即係多咗好多啦。咁同埋另一個好重要嘅方向，當然就係佢哋原本咁依賴石油啦。咁但係佢哋都想諗下啲再生能源 renewable energy 呢個角度嘅一啲投資機會啦。咁我哋其實參加個會嘅時候咧，佢哋呢邊嘅 regulator 都有講過話，佢哋希望有一個 domestically 已經好大，好多人投資嘅市場喺 GCC 喺中東地區已經有好多資金會睇佢哋嘅一個情況下，再伸延到可以吸引到國際嘅投資者嘅投資嘅資金嘅。咁所以咧，佢哋都做緊好多嘢去改善佢哋個 market 嘅流動性啦，發行多啲唔同嘅債啦，ECM、DCM 啦，都會有一啲相關嘅政策出嚟去支持佢發展咯。咁所以喺呢個層面，即係呢一個咁嘅 background 底下咧，大家對中東嘅發展咧都會好有興趣嘅。咁同埋仲有一點好想即係特別 highlight 啦，因為佢哋而家都經歷緊一啲好似以前我哋喺中國或者亞洲地區見到嘅一啲發展機遇嘅。譬如你話demographics 嘅轉變啦，之前譬如 Vision 2030其中一個指標就係希望多啲有女性嘅駕駛者會出嚟呢條街度揸車嘅。其實幾年前咧係根本唔會有咁嘅機會嘅。咁其實佢哋之前嘅目標希望就有30% 嘅駕駛者係女性啦，但係到今日咧其實已經有36%，已經超過咗佢哋想喺2030年 set 俾自己嘅 target。咁所以佢哋嘅進程咧就好快嘅。咁見到呢個咁嘅發展嘅 trajectory 咧，我哋都諗起我哋可能20年前中國嘅發展，所以佢哋對投中國咧，大家互相投啊，互相支持，互相諗一啲 mutual 嘅機會嘅角度嚟睇咧，都好大嘅潛力咯。我覺得呢個係有趣嘅，因為我諗以往我哋香港人啊，或者一般人啊，對中東嘅概念咧，都係好以男性為主啊，各方面都係，有石油嗯啊咁樣。頭先你講到，譬如佢而家已經發展再生能源啦，就唔係再講石油啦。咁啊，石油大家都覺得我哋都唔應該再太依賴啦。咁 globally 嗯，咁同埋女性嗰方面咧，咦頭先我都聽到講真係好 surprise，我覺得都進程得好快，超額完成啊，36%係。即係我諗呢樣嘢，係啊。我哋都幫我哋嘅觀眾都可以知多啲。其實中東可能比大家以往嘅印象已經係好唔同噶啦，而家係一個係開始邁向好 modern 嘅一個地方咯，就唔再係以往大家淨係諗到即係油王啦咁嘅情況。係啊，係啊，其實你見到後邊咧，身後其實就係佢哋個金融中心 CAF 啦，KFD。咁其實我上年嚟嘅時候咧，佢個 development 可能係而家你見到嘅一半。咁當然在之前我哋嚟嘅時候會更加少。咁佢哋真係喺呢幾個月或者呢一年裏邊又 catch up 得好快，所以而家我哋睇後邊嘅話咧，其實佢哋嗰個金融區啊，或者啲新嘅區域，你見到我後邊有幾棟高嘅大樓啦。其實係好短嘅時間裏邊起出嚟嘅，咁所以我哋都算係少少見證咗佢唔單止喺傳統石油好有錢，大家覺得佢哋就係傳統行業度去賺到佢哋嘅錢，呢個咁樣嘅主題咯。中東又話有啲乜嘢投資種類啊，或者我哋嘅回報會喺般嚟講係點咧？因為佢行得都真係非常之快，即係同我哋以往嘅諗法都好唔同。咁其實我哋可以投啲乜嘢咧？喺中東市場嘅話。嗯，係啊，其實譬如沙特啦，佢本身呢度嘅 currency 沙特 Real 咧，佢就係peg to 美金嘅，即係其實佢嗰個 pegging 令到佢哋嗰個波動率根本上係一條橫線，比港紙對美金呢個 peg 更加 stable 嘅。咁如果傳統上睇中東咧，都係由大去睇到細啦。譬如你話投GCC 區域嘅一啲主題嘅 ETF 啦，或者投阿聯酋，因為其實譬如杜拜啊、阿布達比都係發展得非常快速嘅其中一個呢個區域嘅一啲國家啦，呢個地區啦。咁所以UAE 主題嘅 ETF 又有啦。咁當然頭先你講到專係投沙特嘅 ETF 又有啦。咁其實佢哋同當初譬如我哋 A 股都有類似嘅一啲可以唔可以話係問題嘅？但係譬如個現實就係，因為佢哋係用佢哋個市值去做排比嘅，咁好自然啲銀行啊、金融有關嘅行業咧就會排得比較權重、比較高啲嘅。咁而家喺沙特裏頭，佢呢個當地指數咧都會係嘅。咁所以我哋見到好多譬如投資者啦，之前佢哋如果對沙特有興趣或者想參與，譬如 Saudi Aramco 嘅表現，佢哋會用買油嘅 futures 去表現呢個睇法嘅。咁但係而家咧，除咗股票之外，因為頭先都講咗啦，DCM 都係一個佢哋想發展嘅好重要嘅環節啦。咁所以佢哋都除咗國債之外咧，都希望可以發展多啲一啲投資級別
又然之後佢又同美國有掛鈎，咁喺一個當大家諗緊 debasement trade 除咗黃金，即係永遠都係呢個主題嘅中心啦。佢仲有咩可以選擇咧？一個投資級別又穩定，又同美債比又有一個yield 嘅 pick up 啦，可能講緊1% 嘅 pick up。咁呢一個都會係一個好吸引嘅一個工具咯。咁所以其中一個我哋見到有 development 嘅市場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嘅一啲沙特國債嘅 Sukuk。咁佢哋都用多資源去，譬如發展而家傳統上啦，好多佢哋呢度嘅公司都係 buy and hold 嘅，同世界各地嘅 Asona 都係有類似嘅做法啦。咁但係而家佢哋都會做好多新嘅 issuance 係令到你可以好容易買到嘅。咁呢啲咁樣嘅 improvement 咧，就令到你喺流通性啊、流動性個考慮嘅時候咧，就會覺得更加容易去投資呢個市場咯。咁當然風險你頭先都講咗啦，都係有嘅，譬如啲地緣政治嘅因素啦，美國點樣喐啦，啲 interest rate 啊、油價咁，始終都係會有一啲咁樣嘅 correlation 嘅。咁但係相對嚟講，喺一個投資組合入邊啦，呢一個都會係一個 diversification。呢一個地區嘅譬如 ETF 啦，都會係幾有效、幾有呢個 efficiency 嘅工具咯。我話因為咧我哋成日講 ETF 咧，都會係一個diversification 嘅一個好好嘅工具，因為其實好容易我哋可以喺市場嗰度買賣 ETF，咁所以變咗喺我哋成個投資組合入邊咧，其實我哋有唔同嘅地區啦、唔同嘅地域啦，亦都有唔同嘅種類啦。咁所以係聽我頭先聽阿 Nora 咁分析過啦，咁其實佢個流通性佢有一定嘅流通性啦，而佢本身個 foreign currency 咧，其實已經係同美金咧掛鈎咗，所以其實好多時我哋可以睇咧。喺我哋成個投資組合入邊，我哋其實想擺啲乜嘢落去，可以 hedge 啲乜嘢啊，或者我哋可以大家一齊有個 better correlation。其實我諗呢個都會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中東。咁但係啦，嗱講到咁好啦，咁其實實際上我哋嚟緊3到5年，其實中東嗰個 ETF 嘅走勢會係點，或者嚟緊我哋喺唔同嘅市場投入去中東，或者中東可能投出嚟嘅市場，其實你個睇到我哋中東扮演嘅角色，或者係我哋喺香港同中國同埋中東嘅關係係點樣咧？嗯，好啊。其實咧，我今次離開呢個 FII 嘅會議啦，咁佢個開場白咧都俾咗啲好震撼嘅 statistics 我哋睇嘅。咁係譬如講緊喺沙特呢度嘅人民啦，佢哋本身譬如個快樂指數啦，佢做咗個調查嘅，就話呢度嘅人民咧就係有88%嘅人咧都覺得開心，覺得滿意自己而家嘅生活嘅。咁同其他國家比咧，呢個 statistics 咧係一個好高嘅數字嘅。咁其實點解我要 highlight 呢樣嘢咧？就係我喺呢幾日啦，同唔同嘅可能 investor 啦、partner 啦、啲公司去傾偈嘅時候咧，佢哋個 fight 咧係好正面、好 positive，對呢一個國家啦或者呢個地區啦、GCC 啦嘅發展咧係好有信心嘅，即係同埋好似係即係大部分嘅人都係覺得好有信心，佢哋可以 achieve 到呢個 Vision 2030嘅一啲目標嘅，即係頭先所講啦。咁但係你話地緣政治嗰啲，咁大家都係被動嘅。我哋都頭先同幾個 investment manager 傾嘅時候咧，佢哋都有話diversification 真係一個 free lunch 嚟嘅，因為佢哋真係大家都喺主動或者被動嘅情況下，過往可能好 overweight 咗美國嘅 exposure 啦。咁但係而家大家都意識到真係要做 diversification，可能你要跟翻個 bank 翻去調整翻你個 underweighting 啊或者 overweight 啊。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可以揀嘅工具咧。真係如果穩陣啲嘅，就真係比較係唔係特別好多好創新嘅選擇嘅。咁所以我個人咧係非常之睇好呢個中東地區嘅發展嘅。我哋真係都成日嚟呢度就係同佢哋繼續保持之前嘅聯絡啦，大家互聯互投呢一個咁嘅角度嘅。咁但係你頭先都講咗風險咧，我諗如果你早一年同我傾嘅時候咧，我真係覺得個liquidity 係一個 concern 嚟嘅，因為佢哋可能過往係太過 facilitate 一啲比較呢度 domestic 嘅 player 啦，咁佢哋個市場都係比較封閉嘅。咁作為一個外資去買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要經過外資 broker，咁啊用美金去 settle 啦，即係成件事都係好複雜。呢個 Marjorie 你係專家啦，咁但係而家今年再睇翻嘅時候咧，其實個 efficiency 真係好咗好多，同埋我哋同呢度嘅 regulator 啊，一啲即係譬如 exchange 啊，都有去諗一啲方法，可以令到大家出一隻 ETF track 中東嘅時候，嗰個 pricing 啊、流動性可以做得更好嘅。咁所以雖然即係曾經呢啲都係一啲你投資會考量嘅角度啦，但我係見到佢進步緊，所以嚟緊你頭先講嘅3年，我都覺得喺一個工具層面咧，個市場咧係會比我哋想象中行得快，即係會有佢嘅進步嘅。咁即係再融合翻頭先所講啦，一啲政策上啦、政府一啲展望啦，
或者佢哋希望即係個決心去 diversify away from 傳統嘅石油行業，然之後投咗好多唔同嘅新興產業啦。我哋成日講話啊，中國有好多好多科技啊，譬如EV 啊、AI 啊，一啲 consumption 嘅 goods 啊，其實喺呢度我都見到好多中資品牌嘅 EV 嘅，即係佢哋嘅 adaptation 啦，都係開始得快過，譬如你見到歐洲啊或者美國啊咁樣嘅，即係 as 一個 user。咁所以佢哋嗰個思維都係算係好 open-minded 嘅，係啦。咁所以我即係答翻你個問題啦，我自己就覺得嚟緊3年，如果你話要揾一個 region，除咗譬如我哋講緊我哋熟悉嘅亞洲板塊之外，咁中東亦都有 index inclusion 嘅機會會發生啦，所以我都會好睇好嘅，係啦。多謝你啊，Laura。咁我諗，for 我哋嘅觀眾啦，咁我諗大家都諗一諗，其實中東基金係咪適合自己啦？咁喺自己個投資組合入邊咧，其實係咪一個好合適去擺落去作為一個分散投資啦、diversification 嘅一個工具啦？咁我都希望即係多謝晒今日 Laura 你嘅分享啦，亦都我哋個時機非常之適合啦，就係你喺科特嘅時候，我哋可以做到呢個訪問啦。咁第日大家有啲咩問題，或者睇完我哋呢條片咧，有啲咩想問多啲、想知多啲嘅，隨時喺翻留言嗰度可以話俾我哋聽。咁我哋都可以揾阿 Laura 睇下，Laura 可唔可以解答啊？或者我哋會唔會再做多一個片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咁樣啦？咁今日多謝晒你先，Laura。哦，多謝晒 Marjorie，好多謝你，好榮幸可以上嚟呢個節目我哋，thank 好 you。榮幸可以邀請到你嚟分析，更加好嘅就係你直情喺中東同我哋講啦。嗯，好，我哋今日希望再有機會係咯，喺唔同嘅地區再同你分享啦。可以，咁等你翻嚟香港，我哋再見啦。好 OK，啊好，，thank you。拜拜。